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特馬專區重心推介呢個節目啦。咁我今為大家介紹第五場嘅1650米旅遊杯。咁我講下先啦，而家大熱門係隻有情有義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呢一隻馬，你話好強又係咪呢？我覺得唔係嘅，我覺得係隻莫雷拉發揮得好啦，兩 win 都係，即係佢今季兩 win 都係莫雷拉騎得幾好。咁你見到佢第一 win 啦，其實係喺5班嘅。咁但係佢贏嗰啲對手係咪好強啊？其實都唔係啊！你千杯呢啲再出都係雙位數名次啦，真係唔係好勁。咁輕鬆大笑，我哋之前都有推介過啦，不過跑第四，跟住嗰一組又跑第三啦，但係再出都係跑第六嘅啫。咁天氣運都唔係啲好強嘅馬啦，都係啲季初已經減9分到季尾，但係都係搏唔到嘅馬。跟住我再講下佢第二 win 係起4班嘅。今場呢啲對手水準真係更加之差。咁你可以見到佢贏係北海道啊、財富非凡同埋顏色的眼。咁其實北海道呢，我自己係有買佢 win 嘅。咁但係就係輸俾莫雷拉咯，我會覺得係，因為其實你可以見到佢北海道再出都係跑第10咯，喺泥地。跟住財富非凡都係，可能呢隻好少少啦，跑第4。咁但係佢呢啲都係啲3、4選先會揀到嘅馬啦。你話好強係咪啊？又唔係喎。咁仲有隻顏色的眼啦，我都係俾到嘅，我哋嘅群組入面啦。但係佢都係之前都冇咩啲好起眼嘅賽績。咁即係我可以講啦，佢未見過，即係佢未遇過啲真係硬仗，未見過啲真係強咗嘅對手。但係其實佢贏嗰啲馬都係贏少少咗，真係2分1馬位啊，短馬頭位。咁今組啲馬，我1號兩 win 啦，2號都識 win 啦，6號都有 win 過，7號都有 win 過。咁你今次仲有2.8倍，抵唔抵買？我真係覺得見仁見智。咁我自己中意隻就係紅海勁嘅。咁點解呢？因為我覺得佢都減9分㗎啦。你話呢隻馬有咩好處？我覺得都幾多嘅。咁佢講下啲分數先啦，已經有優勢啦。佢季初60分減到而家56分。咁佢今季其實跑得唔多㗎。你好似以為佢咁樣賽績好似好多，咁但係其實真係用力跑呢，我可能就係得1、2場咯。你可以見到佢今季初搏咗2場之後呢，都一直減緊分。咁但係其實佢贏嗰啲對手都唔係話好曳，贏營秒星啊、標致良子呢都係啲4班嘅中堅分子啦。仲有贏先到先得跟再出都係 win 咗㗎。佢同追風同組啦，跑第二，跟住再出都係 win。跟住仲有贏翠兒威威啦，不過嗰陣時係翠兒威威都未去到大熟大勇。咁贏完之後啦，就加7分。佢就算上3班呢，其實你見到佢排個10檔都可以追得幾好嘅追勢喎。佢都係淨係輸俾開心三寶啊、銀兩賓騰同埋有財有勢呢啲，我覺得係3班都幾中堅嘅分子。咁即係我意思係呢隻紅海徑其實擺喺呢一組一定係夠用㗎啦。咁仲有你可以見到佢操練方面啦，我覺得好少見文家良啲馬呢會跳一段咁快嘅22秒8。咁話晒呢隻馬都6歲啦，咁會唔會其實我有少少擔心會谷得痕得滯，因為你好少見文家良對住呢一路馬呢會跳貨咁快嘅時間。咁你話可能見到希斯啊，仲有廖可明，佢哋就會咁樣撻着隻馬嘅。咁文家良真係少啲，所以我諗佢應該都係搏金鋪啊。金鋪如果唔得嘅話，可能就唔使再貼㗎啦，就唔使再買呢一隻。咁你話仲有啲咩馬係真係要留意下呢？我覺得就真係少嘅。我俾你隻熾熱7.1倍呢隻活力精神，其實佢都有好多缺點㗎。佢轉咗大衛希斯馬房之後，就咁睇啦，佢試就同埋佢時間好似幾靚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好似呢一課集咁樣，佢轉咗去希斯之後，第一課集就望落去好似好時時正正啊，好勁咁樣。咁但係其實你見佢
係有個問題啊！你見到佢咧，永遠都係最遲入閘噶。但我唔講遲入閘有咩缺點先。你都見到佢出閘嗰陣時，佢永遠都係慢閘。你都見到佢永遠都係最遲噶。咁你話一課都唔緊要，第二課都係咁樣喎。同埋佢都係最遲，係等到最尾先入閘。通常呢，你都見到最有脾氣嘅馬呢，先會最遲入閘㗎。咁如果你乖嗰啲喺個閘箱就唔會喐㗎嘛。咁點解你要最遲入閘？就係因為你喺個閘箱會搞震咯。你都見到佢而家都係最遲入閘㗎。好啦，繼續就試入嚟。跟住你睇下佢喺個閘箱都係唔係好安分。你睇下見到出閘都係慢。咁你話呢啲馬可以有7.1倍啊？我就覺得唔係好抵。跟住我講埋就係第3熱門啦，缺一劍隻8號。呢啲馬就係同嗰隻天下寵兒有咩分別啦？我想問下，都係今季 win 唔到喎。你都見佢63分減到嚟49，都係 win 唔到嘅嘛，好難 win 到㗎。你見佢就算上季我俾你睇下佢2 win 啦，佢贏嗰啲對手都係唔係好勁啫喎。你天下寵兒、光輝所願啦，今季都係唔得嘅。落河都落5班啦，跟住再睇下第一 win 都係贏自合拍，今季都係未得嘅喎。咁你話可能即係北地連馬會好少少啦，但係佢因為呢啲馬都係遲熟嘅馬，同埋都係靠輕磅嘅。咁所以你話呢3隻大熱、次熱同埋第3熱門抵唔抵啦？我就覺得唔係咁抵。即係紅海徑可能都有個問題，就係個騎師啦，真係可能冇莫雷拉咁勁。咁但係佢有9.6倍嘅話，就真係抵玩嘅。咁你可以連贏啊，位置 Q 咪拖翻隻5號咯。跟住仲有一隻嘅話，都可能要留意下，就係隻12號。我覺得佢都幾重飛。咁因為今場啲步速都唔係偏快㗎啦，可能真係得隻12號爆足會一放到尾。咁但係其實佢都有少少傷患底嘅嘛。其實佢都唔係跑好多嘅，佢今季都唔係跑好多場，但係佢啲傷患呢都幾誇張，又有喘鳴症啊，跟住好搶口啊。不過其實佢唯一好處就係佢嘅操練呢都好完整啊，唔係話好甩咳嗰啲。咁你話一定要拖嘅話，可能就要拖翻佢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要搏 win 嘅話，我可以試下隻3號。咁你如果拖翻嘅話，咪拖翻1號啊、5號啊。我寧願要翻隻6號都唔要7、8。上次 win 完都有15倍，不過排12檔啦，都係難少少。咁係咯。咁如果你想知我哋詳細可能臨場會點樣呢？會唔會變啊？都有可能㗎。咁你就要 follow 下我哋個 WhatsApp group 啦。如果我哋會每一場都講下我哋點樣睇每一隻馬嘅優點啊、缺點啊，可能我哋投注策略啊都會講解下。咁如果你唔想睇片啊，你都可以留意或者 follow 下我哋個趣嘅 account 啦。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可以 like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嘅。多謝你哋，拜拜。